嗨，大家好，我係有緊新手啊！今日我又嚟呢個培養花園啦。呢個叫唔叫有個香蕉人？佢就係過嚟幫我喺 YouTube 鬧我嗰啲，不過唔好話我淋水，佢都有幫我。之後我又放嗰啲大嘅碗，但係佢話我要擋住啊！佢要擋住啊！我驚佢之後又驚佢唔知道喺影片嗰度，就話俾佢聽，但係佢知唔知喺影片嗰度？仲要不停咁樣，佢話大榴蓮已經喺影片見過，見過就好。我睇下佢知唔知先。然之後佢話要將全部寵物都要俾晒佢睇，跟住睇下我個寵物係點樣。真係俾個配寵我呢個問題。好，咁我就而家已經俾佢睇下呢個醫證物攞晒出嚟，大家見到有嗰啲咩血啊嗰啲。之後你俾你睇下，你打陣先啦，首先話呢個係狗嗰啲，同埋呢個血嘅。我似呢個就係血嗰個鴨仔，可以幫你生產大比較好啲。佢有嗰個血啊，可以喎。我呢個幾時摘出嚟啊？呢個都唔知。OK， 咁所以咧，你見到呢個影片係咁嘅，你唔好理，因為係拍死亡鐵軌嗰陣時失敗嘅，所以呢部影片就完啦。因為聽日仲有一部好鬼長嘅影片。等我哋下集再見，拜。